加拿大中文電台，此刻未來天天精彩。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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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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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好歡迎大家收聽 7-11 啊，7月11號嘅星空奇談。大家好啊，我係小英。大家好，我係所羅門王啊。咁啊，今個星期咧，我哋同大家做嘅呢一個特輯，或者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啲入邊故事嘅內容咧，全部都係真人真事，而且咧係好多係 ongoing 嘅，即係話正在仲係進行中。咁所以故事入邊或者而家分享嘅內容嘅主人翁咧，嗰啲名係假嘅。因為有啲佢哋係加拿大人，咁另外呢，就係大家聽住嘅時候，我都希望可以各位嘅聽眾，如果你係有經驗或者你自己係有一啲聯想到可以為佢哋解決問題，有啲提議嘅方法，希望你哋都可以即時喺個群組度同我哋講啦，或者可以電郵俾我哋都得，因為啲事主佢哋嘅問題呢係仲未解決嘅。咁啊，我而家亦都揾到有兩個 case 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個事情咧，亦都係未解決㗎，所以今晚咧，基本上我哋好似一個呢個解決問題熱線咁樣嘅。咁咧就今晚啊，我呢一個朋友咧，佢哋自己嘅經歷咧，就係同與鬼同住差唔多啦吓，即係10年前嘅時候開始要追翻溯去到10年前嘅時候，佢哋知道大概係點樣惹到佢翻嚟，但係呢個靈體又好似對佢哋唔係好大嘅影響。咁啊，兩兄弟嚟嘅，你嗰啲咧？我嗰個咧，其實又無獨有偶啊，亦都係一個同生人同靈體咧，可能係身處喺同一個空間。咁咧，佢就有一個疑問，就係到底如果生人同靈體一齊共處嘅話，就算嗰隻靈體唔出嚟搞我，會唔會令到我嘅身體有問題？又或者會唔會令到我身邊啲人嘅健康出問題呢？我哋講緊嘅咧就同養鬼仔係唔同吓。我知道咧有啲聽眾佢哋可能都喺呢一方面係有啲經驗嘅。咁你養鬼仔咧，嚴格嚟講，你都係同一個靈體一齊住嘅，而且你仲要係對佢要負上責任啦，要供養佢啦。咁但係佢咧就唔係佢揀你嘅，係你自己去揾佢翻嚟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嗰個情況就同而家呢一個就比較有啲唔同，因為我哋而家今日同你講嗰啲咧，好多時都係個事主係不由自主，係隻鬼揀嚟跟佢嘅。咁所以咧，如果各位可以喺呢一方面，你係有一啲 input 嘅，我知道啲聽眾佢哋有某一啲嘅經驗咧，有啲人都係曾經同鬼住過，或者係俾鬼跟過好多年。咁 at the end 你哋係點解決嘅呢？你哋嘅身體有冇啲狀況上面有冇啲越嚟越差啊，或者越嚟越好啊，或者真係突然之間行好運嘅咧？咁呢一個咧，亦都希望各位聽眾咧可以喺個群組度或者係電郵俾我哋同我哋分享嘅。好啦，咁就不如你嚟先啦。好啊，咁咧我哋第一呢一個 case咧，其實就唔係話呢位事主啊，佢並冇係俾靈體搞，佢亦都冇一啲靈異嘅經歷，即係佢冇任何好似撞鬼或者係被呢個鬼去嚇嘅經歷，但係咧佢咧就經常覺得啊，或者佢懷疑啦究竟喺佢身處嘅屋企裏邊係咪有靈體嘅出現呢？點解佢會有咁嘅感覺呢？嗱，因為啊，每逢啊唔係同佢一齊住嘅媽咪咧，同埋佢個細佬啦，兩個都唔係一齊住嘅。咁咧，佢媽咪次次一嚟親佢屋企 visit 咧，佢媽咪都會無端端會感覺到好唔舒服啦，會嘔啦，甚至有時會暈嘅。咁佢初初可能覺得，係咪我媽咪身體可能唔係咁好啊咁樣，咁亦都試過帶佢去睇急症啦。咁但係一離開間屋去緊呢一個醫院嘅時候咧，佢阿媽就完全回復正常喎。
咁佢話啊，係咪咁啱咧？咁但係之後咧，有一次當佢細佬又去到佢屋企嘅 visit 嘅時候咧，佢細佬又係開始有啲嘔啦，同埋有啲唔係好舒服。咁佢就諗下有冇咁巧啊？係咪我屋企有啲咩問題啊？咁樣初頭咧，佢都有啲朋友同佢講話，喂，會唔會係你屋企有地方漏水，可能生毛菌啊，或者乜嘢？咁唔係喺呢度住嗰啲人咧，佢哋特別敏感噶嘛，一嚟到咪覺得唔舒服咯。但係佢又話唔係喎，因為有一次咧，佢阿媽嚟到佢屋企，又係唔舒服啦。咁於是佢咧就離開間屋買藥。佢一離開間屋冇耐咧，佢阿媽冇事咯。咁佢一翻到嚟屋企咧，佢阿媽又開始嘔咯。即係佢阿媽見到佢個仔係會嘔咧，即係呢一樣嘢當然係有啲奇怪啊。咁但係佢就話，連佢細佬嘅 case 都係一樣，只要佢一離開間屋咧，佢細佬就冇事嘅。其實係咪有靈體跟住我咧？咁所以會唔會係我阿媽同我細佬係對呢個靈體敏感咧？咁於是咧佢就喺一個網上面咧就開始問下有冇人有辦法可以 determine 究竟係唔係佢有啲靈體跟住佢咧？咁有好多人咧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啦。第一樣嘢就話，喂，你要搵人 check 下你間屋係咪漏水啦？可能有生毛菌啊，或者有啲乜嘢嘢啊咁樣。咁咧就有一位咧，佢本身就話佢自己係從事呢個靈媒即係行業嘅。咁佢就話，其實咧，如果一個人同靈體相處得耐咧，係會影響到佢嘅健康。咁佢身邊嘅人有啲特別敏感嘅咧，亦都會有一啲唔舒服嘅情況出現嘅。佢解釋嘅原因咧就好似話用緊，譬如話，如果你睇緊電視，跟住有人忽然間喺屋企開咗個風筒，係啦，咁你電視咧忽然間咧係會有花紋嘅。咁咧就好似一啲電線咧係有一啲干擾咁嘅情況出現。咁佢話咧，其實靈體同活生生嘅人咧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就係佢哋嘅存在係會干擾到活生生嘅人佢哋自己身體嘅頻率。咁所以久而久之咧，亦都會造成呢個身體唔好嘅。亦都係呢個原因咧，點解有一啲比較敏感啲嘅細路仔咧，佢哋去到一間屋，或者有時去到某啲人，佢哋去到醫院因為醫院係好多好複雜嘅一啲磁場啊，一啲 frequency 啊咁樣係出現嘅。佢哋一去到咧，就會覺得周身唔聚財啊，甚至會唔舒服啊，或者係會有頭暈嘅情況出現嘅。佢話呢啲咧就係解釋咗點解活生生嘅人同一啲靈體咧，佢哋共處喺一個空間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咁佢嘅意見咧就話，嗱，你最好咧就係揾一啲呢方面嘅人咧嚟睇一睇，會唔會係有一啲靈體跟住你啦？咁但係佢亦都唔排除有時有一啲病咧係心理作用嚟嘅，甚至咧話有一啲佢曾經幫過嘅，好似我哋喺節目裏邊都講過啦，係有一啲精神上面受到困擾嘅人，有機會係佢哋自己本身嘅一啲疾病。亦都有咁嘅情況咧，其實係佢哋受到靈體嘅影響，而導致佢哋思想同埋腦筋上面咧係出現咗一啲錯亂嘅。所以佢話呢啲情況其實都有機會可以出現，所以咧好難話就咁去解釋邊啲係邊啲，但係佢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如果人同靈體喺同一個空間裏面相處嘅話咧，係有機會會影響健康。嗱，但係咧。我哋又要而家博估咯噃。首先第一咧就係你話當呢一個事主佢離開咗自己屋企之後，仲係留喺佢個單位入邊嘅媽媽同細佬係冇事嘅，係唔會嘔嘅，就好翻啦，就冇事啦。冇錯啦，咁可能已經係解釋咗同間屋有菌應該係冇關係。係啦，因為如果間屋係有菌嘅話，咁啊應該咧。邊一個喺唔喺間屋企，或者個事主有冇離開間屋企，佢阿媽同佢細佬都應該係會唔舒服嘅，因為個源頭喺間屋嗰度。我就咁樣諗，會唔會係我用啲科學嘅解釋先吓，唔好咁快啊針線條鬼神先啦。係咪嗰個事主佢自己本身身體上面係可能食咗某一種嘢啦，或者開始有一種飲食嘅習慣，例如佢嗰一排咧係長時間食咗好多印度餐、泰國餐嗰啲香料嗰啲嘢咧，會喺佢嘅皮膚啊嗰啲嘢度滲出嚟嘅。咁佢個媽媽同佢嘅細佬入到嚟，一接觸到佢，聞到佢身上有啲好特別嘅味，係令到佢哋敏感。
咁所以佢哋咪嘔咯。佢媽媽同佢細佬係同埋一條腸出噶嘛，咁佢哋可能之間嘅 DNA 都會係有同一個反應，唔出奇嘅喎。即係你嘅意思係話敏感啊？係啦，敏感個事主身上面嘅變化，可能係同佢嘅起居飲食有關，或者佢換咗一隻新嘅衣物柔順劑，或者佢係換咗一樽新嘅 lotion， 我嚟搽新嗰啲潤膚露。咁我哋呢一邊咧，加拿大你有冇留意啊？好多人係對呢一啲氣味啊，少少嘢都敏感嘅。就話着嗰啲嘢啦，用嗰啲嘢飄下飄下咧，一陣間又話全身起晒紅疹，一陣間又話打乞嗤，一陣間又話唔舒服，又話頭暈，即係佢哋會對呢啲外來物係敏感嘅程度係好嚴重嘅，所以我會覺得應該要睇一睇嗰個事主本身佢自己係唔係令到佢阿媽同佢細佬敏感嘅源頭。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又冇排除晒呢啲可能性啦。咁佢又要睇下間屋嘅歷史咯，同埋佢又有冇做過啲唔乖嘅嘢啦，例如又走去學人買下古董啊，買下啲二手嘢啊，又可能出去旅行嗰陣時候咧，又踢過人哋啲金塔，唔乖啊，講錯嘢啊，諸如此類嗰啲嘢，要揾翻個源頭，有冇機會係帶咗隻嘢入嚟，而令到佢阿媽同細佬敏感，同埋點解淨係佢對阿媽同細佬咧？佢有冇請過第二啲朋友佢去屋企？有冇事咧？嗱，咁佢嗰個留言裏面咧，佢就冇講到咁詳細。咁佢主要咧就係講話開頭咧就係由佢媽咪身上咧，佢開始懷疑佢屋企係咪有啲靈體跟住佢哋咧。之後佢細佬都有同樣嘅問題咧，佢先至開始肯定，喂，真係有啲嘢喎，冇理由咁啱嘅。咁後來再加上佢唔喺屋企咧，就忽然間好翻，或者佢哋一離開屋企準備去睇急症嘅時候又會好翻。咁佢話究竟個問題係喺屋企啊，定係喺佢身上咧？因為去睇急症嘅時候係佢車佢阿媽去睇急症噶嘛。咁但係佢阿媽就黐住喺佢嘅身邊，但係佢阿媽冇事喎。早知好似係佢同埋間屋同埋佢哋之間好似有一啲嘢係唔知點解釋，因為互相都可以反駁㗎。咁除咗呢啲之外，佢有冇啲好典型嘅鬧鬼嘅嘢？譬如啲燈會自己開自己閂啊，有聲啊，諸如此類。呢啲有冇啲奇奇怪怪嘅典型鬼驅人嘅事件發生？嗱，今次咧就係我揾到嘅呢兩個 case 咧，佢哋所形容嘅咧都係冇呢一類型嘅情況出現噶，係完全冇鬼驅人，係完全冇俾鬼搞，亦都係冇凶宅嘅應有嘅嗰啲情況出現。咁有趣嘅，咁我覺得咧，佢哋要喺科學嘅途徑要解釋唔到，然後先至好去揾信神鬼神咯。咪一開始就話係鬼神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好似誇張咗啲。我唔知道各位聽眾你哋有啲乜嘢嘅意見，或者你哋有冇試過嚇呢啲咁嘅情況？頭先都聽到啦，有人嚟到你屋企，佢會感覺到唔舒服嘅。嗱，我亦都可以咁樣講，未必一定咧，有陣時會係有嗰啲頭先話熄燈啊，或者跌嘢啊、唔見嘢呢啲情況嘅。如果嗰個人佢本身係一個叫做可以通到靈嘅，或者對靈界嘅嘢有敏感嘅人咧，佢哋未必一定會係睇到。有啲人係聞到噶嘛，聞到啦、感覺到啦，係咪？記唔記得？咁所以咧嗱，我曾經同阿老師姐去過一位聽眾嘅屋企，呢嗰次真係驚嘅。我帶住個即影即有相機去，因為老師姐話，如果你要影啦，你就最好用嗰啲唔係電子嘅相機。咁我就揾咗個即影即有相機啦。咁就跟住入去，其實間屋係好正常嘅一間屋，獨立屋嚟嘅添，幾靚㗎。咁啊，嗰個事主咧就話有佢其中一個嘅家人喺某一間房嗰度，好似曾經見過有一隻鬼半透明咁出現過嘅。咁所以咧，嗰個事主就話：你可唔可以揾老師姐嚟幫我睇一睇？而老師姐其實唔知道邊一間房先至係嘅。我仲記得，唔知嗰個人有冇喺呢度聽緊啊？咁啊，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咁我老師姐係知道我哋叫佢入去 sense 啲嘢嘅。咁但係老師姐係睇唔到，但係佢感覺到，佢逢係如果嗰度有污糟嘢咧，佢個頭殼頂咧就會突然之間好似俾冰鎮住咁，好凍㗎。咁所以佢有陣時佢一定嘅身咧，無論幾熱咧，佢都會戴住頂冷帽嘅。
因為佢一有嘢，佢個頭殼頂 feel 到咧，佢就即刻笠冷帽，我哋就知道哦嚟了啦，有啲嘢啦。咁嗰次去咧，我哋行勻晒個廳啦，又睇晒佢個廳咧，就擺咗兩缸好大嘅金魚，嗰啲養即係嗰啲養魚嗰啲嘢啦。水魚。但係阿老師姐話佢嗰兩缸魚啲水咧好污糟，同埋嗰啲擺錯位，即係金風水魚唔係立亂擺。但係佢話佢啲水咧，點解成日擺極都咁污糟咯？好似講話齋有啲嘢嘅，即係你換極水佢都係污糟，係真係有啲嘢嘅。咁仲有佢屋企咧就有好多植物嘅，好多嗰啲鐵樹啊，好高嗰啲植物，咁就令到個屋企咧有少少好潮濕嘅。咁啊，佢亦都咁講話，你話屋企有嘢咧，可能有陣時係因為你屋企潮濕啊。一個人潮濕咧，濕氣重咧，係令到可能有啲人係會令到佢哋有幻覺啊。總之有濕氣就唔係咁好噶啦。咁但係咧，到我哋行咯，逐間房行嘅時候，其實我都唔係好太知邊一間房先係，我淨係知道佢話其中一間房。咁佢行到某一間房嘅時候咧，佢就揞住個頭，跟住戴冷帽啦。咁然後就指住嗰間房啦。你如果要影咧，阿小英，你而家攞住個相機對住嗰個房入邊嗰個角落頭，你影啦。佢話如果你影到嘅咧，即係如果你嗰個係有嘢嘅，你影得到嘅，你就喺嗰度影到噶啦。咁我咪影咯。咁啊，輯咗幾張，但係其實都冇嘢，因為現出嚟係冇嘢嘅。但係佢就感覺到嗰樣嘢就喺嗰度出現，所以佢個頭咧即刻動啦，佢就戴翻頂冷帽啦。係咁多啫，但係的確佢係中咗嗰間房嘅。咁唔知道呢一位聽眾或者你呢一個朋友咧，佢嘅事件會唔會係咁？即係佢個媽媽或者佢同佢個細佬都有呢一方面嘅能力，但係如果嗰個鬼喺佢附近出現，佢哋嘅身體反應可能就係嘔咯，有咁個可能㗎。可能係啊，但係呢個故事暫時而家係未解決，亦都揾唔到解決嘅方法嘅。係啦，暫時都係冇解決方法。加拿大中文電台聽眾禮尚往來有福了。7月起 AM1430.com 同 Fairchild Radio App 隨時大派禮物，只要喐下手指就有禮。網上同用 App 收聽唔單止方便，仲隨時有驚喜。Fairchild Radio App 你下載咗未啊？喺網上同使用 Fairchild Radio App 收聽節目，隨時會有 pop-up game 俾你參與贏取獎品。有節目聽又有獎品攞，快啲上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下載 Fairchild Radio App 整裝待發啦！每星期、每一日、每一個節目、每一首派台歌，由溫哥華到卡加里，再到多倫多，加拿大自 hit 中文歌曲排行榜，橫跨3大城市、5個電台頻道，用廣東歌將加拿大東西兩岸連成一線。想知道每個禮拜我哋電台頻道上面最 hit 嘅係邊20首歌？鎖定溫哥華同多倫多嘅加拿大中文電台，我李家軒逢星期六早上11點至1點準時數榜。一個發表原創音樂嘅最佳平台 SQ2020 加拿大中文歌曲創作大賽全國招募現正展開。大家好，我係 Robert 6號啊！10年前同埋4年前參加過當年嘅 SQ， 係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咁轉眼間 SQ 已經辦到2020啦，喺度真係好想呼籲大家踴躍參加呢一個咁有意義嘅中文歌曲創作大賽，將自己好想發表嘅嘢都喺呢一個平台裏邊盡量展露出嚟。冠軍現金獎5000蚊及其他獎項總共1萬蚊。入圍作品更有機會成為香港環亞音樂旗下歌手歌曲。快上 SQ2020.fairchildradio.com 遞交你嘅作品，截止日期7月15號。SQ2020歌創原動力。而家又同大家分享係另一個嘅真人真事，而且咧仲係而家發生緊，係發生喺多倫多嘅。嗱，攞用嘅兩個都係假名，因為佢哋唔係華裔嚟嘅。咁但係費事啦，有一間如果真係神推鬼擁，你哋識佢嘅，咁就唔係幾好啦。事主係兩兄弟，哥哥叫做 Albert， 細佬叫 William。咁啊，而家兩個都係有正當職業嘅，兩個都係正常嘅。個細佬咧就應該而家係大約25、26歲到啦，咁個哥哥咧就大約係30歲到嘅。
咁啊嗱，我哋而家講緊嘅故事咧，阿哥哥出嚟分享，哥哥就話咧，佢知道佢源頭，但係一路以嚟佢哋都唔能夠肯定，直至到近期嚇。咁我哋講緊咧就10年前啦，即係2010年嘅時候，當其時哥哥咧就大約係20歲、21歲到啦。阿哥哥要搬出去出邊住，因為佢揾咗份兼職。咁佢喺揾屋嘅期間咧，佢就睇中咗係一間獨立屋。咁嗰間獨立屋入邊咧就住咗一對中年嘅夫婦。咁呢對中年夫婦咧就有2間吉房係租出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實際嚟講係只係得一間嘅啫。因為其中有一間房就係大約8個月之前，佢哋有一位15歲嘅仔就喺間房嗰度自殺死咗嘅。咁即係個源頭就係咁啦，有人死過嘅，就係嗰陣時你咪講過話，如果一間屋有鬼咧，通常都係同死過人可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有啲殘留嘅記憶啦，或者係佢有一啲怨念係未消失嘅。呢一個男仔 Albert 佢搬入去呢兩公婆個屋企住嗰陣時候咧，佢都唔知道有呢一件事件嘅。咁但係因為佢話呢兩公婆咧，佢哋係十分之好人，而且住落咧，大家有傾有講，佢哋先會話俾佢聽，其實你隔離嗰間房咧，就係我哋個仔喺幾個月前自殺嗰間房嚟嘅。咁但係就冇乜嘢㗎，一路都冇，我哋都想我個仔翻嚟，但係佢都冇。咁啊 Albert 知道咗之後，其實佢話佢自己都有留意㗎，會唔會有啲咩奇怪嘢發生咧？咁但係佢話一路住落去嗰幾個月都冇事，咁就直至到咧去到2010年嘅聖誕節咯噃。咩聖誕節呢兩夫婦就決定落去美國，就去朋友屋企嗰度去過節啦。咁啊 Albert 咧就見到橫掂都係咁啦，不如叫細佬過嚟住幾日啦。佢個細佬咧就係 William 啦。咁 William 當其時咧都係15歲，就同過咗身嗰一個男仔一樣年紀，都係15歲。嗱，佢係而家諗翻起，先至覺得係因為佢兩個都係同一個年紀，所以令到有啲嘢發生咧。佢話嗰一晚咧好奇怪，佢哋兩兄弟咧就坐喺個廳度打機。打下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係有10秒鐘嘅時間，兩兄弟都聽到全間房係佈滿晒，充滿住古典音樂，係古典音樂。10秒鐘係直情唔係話要揾個源頭，唔會話係喺個窗或者有人行過諸如此類啦。佢話直情係你覺得你自己係俾人擺咗喺一隊管弦樂團嘅正中央咁樣，立體聲噶咯。係啦，佢話嗰個音樂咧係震咗佢兩個 for 10秒鐘，唔係錯覺，因為大家聽完個10秒鐘之後，佢同佢嘅細佬啊 William， 大家你眼望我眼，震晒。阿細佬係震得好緊要，好驚。咁所以阿 Albert 咧，大家都好驚嘅情況之下，佢就即刻出去門口揸車，佢有車嘅，佢就決定同細佬咧，不如我哋都係翻去阿爸度瞓啦，今晚唔好喺屋企瞓啦。好啦，事情翻咗去阿爸度之後咧，就冇事咯噃。咁阿哥咧就照第2日當冇事人咁照翻屋企，乜嘢事都冇。咁佢個細佬啊 William 咧就一路就係跟住嗰1-2年咧都係住喺阿爸嗰度嘅，直至到佢 high school 差唔多畢業嘅時候啦，佢就有啲嘢，佢話我同阿爸唔係好夾得埋，屋企嘅事我可唔可以搬嚟跟你住阿哥？咁其實佢阿哥嗰陣時咧已經搬嚟咗呢兩公婆租住嗰間屋房噶啦，佢搬咗去同個女朋友住。咁佢就話都 OK 啦，你睇你個樣咧一定有啲嘢嘅。咁佢個細佬咧 William 咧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好老實到唔老實嘅人嚟嘅，同來講嘢咧，佢如果唔係有事有證據，佢係唔會話俾人聽有事發生。好沉實嘅，讀書好叻，攞好多獎學金。咁所以咧，佢話佢個細佬突然之間好似有啲嘢困擾住佢咧，佢就知道細佬有啲嘢唔妥啦。咁佢就有一日就同阿細佬講，咁阿細佬話俾佢聽，其實喺嗰一晚聖誕節喺你個包租婆嗰度嗰個屋企嗰一晚之後咧，其實佢覺得有啲嘢跟咗佢翻屋企，但係佢話咧。可能係佢自己嘅問題啊！佢唔相信有鬼神，因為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佢話應該係
係我自己嘅變化，或者係我自己神經有啲問題。佢話覺得屋企有好多嘢無端端會喺佢身邊自己跌落嚟，譬如擺好地擺隻碗喺個台度，隻碗會自己跌落嚟嘅；可以擺啲嘢喺個書架度，但又會跌落嚟嘅。係咁多啫。佢話我覺得科學係可以解釋得到嘅一個，所以你無需要太過擔心呢一樣嘢。咁跟住冇幾耐咧，阿 William 就入咗去大學讀咗4年。喺呢4年入邊，呢一啲事件一路都有發生。而阿 William 咧就覺得可能係我自己嘅磁場影響到側邊嘅嘢會跌落地啦。佢好正面喎，呢個人嚇。咁而家咧嗱，阿 William 咧就畢咗業啦。佢係住多倫多，佢而家已經都25-26歲啦。咁佢係從事銀行界嘅，做財經嘅，而且佢做得幾好㗎。據講咧，佢喺安省呢度咧係買咗個新嘅 condo。咁佢話咧，前一排佢就入住呢個新嘅 condo 呢個單位啦，全新嘅樓盤啦。咁唔應該係再話有冇嘢㗎啦，係咪應該冇嘢啦？應該冇嘢啦。2-3個月前咧，阿哥即係 Albert 咧就去呢一個新嘅佢呢個新嘅單位度咧，就陪佢瞓，陪佢過咗幾日。咁就開始事情就嚟了啦。喺新 condo 咧就開始白熱化啦，就見到阿 Albert 覺得有啲嘢唔妥啦。除咗阿 William 平日所講係佢自己嘅磁場令到一啲嘢，總之佢經過咧佢就會跌落嚟之餘咧，開始典型嘅鬼驅人事件喺新 condo 就出現啦。例如啲燈係會自己開自己閂，係成晚冇停過。另外咧就係佢個細佬有收音機，佢話個收音機係會自己着，然後有啲好奇怪嘅聲 ，it sounds like 沙沙沙沙嗰啲 white noise 咧，但係後邊好似有啲人喺度講嘢嘅 white noise。個收音機你要掹咗掣，佢自己先至會停。如果唔係咧，個收音機係會自己着親就係俾呢啲 noise 俾你聽。咁佢話覺得咧，嘢會唔見，同埋啲嘢咧會跌落嚟，仍然都係有發生。佢話佢覺得如果有嘢跟佢細佬，佢話嗰隻嘢就係等緊佢兩兄弟一齊會合而有所行動，有下一步。因為佢話當阿 William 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至多都係啲嘢跌落地啫，就唔會搞到咁大龍鳳嘅。咁所以嗱，而家呢樣事仲係發生緊㗎。佢仍然阿 William 冇搬到，因為佢話佢始終都係相信應該科學係有解釋嘅，而佢好堅持喎，佢好堅持，即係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啦，所以佢好堅持嘅。所以佢阿哥咧就冇辦法拗得贏佢，佢阿哥咧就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好多靈異嘅事件係我哋人類解釋唔到嘅。咁所以佢阿哥咧就將呢一件事而家就擺咗上去 social media， 就等啲朋友啊可以 share 出去，睇下各位有啲乜嘢嘅 input， 會唔會真係有鬼咧？係唔係同10年前同嗰個過咗身嗰15歲嘅細路仔個年輕人有關嘅咧？佢話嗰一晚我哋聽到嗰10秒鐘嘅古典音樂，係唔係就係代表嗰隻鬼同我哋通咗嘅一個訊息咧？隻鬼又唔會話淨係搞 Albert 嘅，即係 Albert 自己一個嘅時候佢又唔搞佢嘅，但淨係搞個細佬。但係平日就好輕輕，點解呢10年都係咁輕輕，而突然之間又嚟了咁犀利咧？呢個就係佢唔明白嘅地方啦。你點睇咧？我覺得個重點係佢哋兩兄弟喺同一個空間出現嘅時候，似乎呢個可能存在嘅靈體咧，佢嘅反應特別強烈嘅。係啦，即係好似係佢覺得呢兩兄弟可以再一次喺翻埋一齊，佢就有一種特別嘅情緒要抒發出嚟一樣。但係如果獨立咧，佢又覺得冇乜嘢喎。嗱，會唔會有機會呢一位過咗身嘅15歲嘅朋友咧，佢當咗呢個細佬係佢嘅兄弟，佢有少少平時喺度住係冇嘢嘅，但係忽然之間佢阿哥一嚟咧，佢就覺得好似有人分薄咗佢哋嘅 brotherhood， 即係嗰啲兄弟嘅感覺，所以佢就要做嘢啦。嗱，而家我睇緊網上面咧，我哋有好多朋友啦，喺度提議緊佢哋自己嘅一
一啲解決嘅方法啦。有好多人就話你唔好深究究竟係隻鬼嘅來源係乜嘢，而最緊要而家咧就係令到嗰啲事件要平靜。咁啊，其中有一個就分享咗，佢話佢都曾經試過有大概呢啲咁嘅情況，就因為佢貪得意走咗去買人哋嗰啲古董家私翻屋企，咁就帶咗啲嘢就係咁樣翻屋企。咁佢話嗰一次咧，佢就去揾屬於異教徒嗰一方面嘅嗰啲 pagan， 佢哋嗰方面嘅一啲祭司，揾咗3個，就用咗3種唔同嘅香草喺屋企做咗個潔淨。佢話跟住之後咧就冇事啦。咁佢一講完之後咧，就人人都話到分享就係點樣喺屋企用嗰啲 sage 咧，有一種草咧，咪叫 sage 嘅。好多人都係用嗰種 sage， 用嗰啲煙咧嚟到熏嗰間屋。等佢我嚟做潔淨嘅，就叫佢而家咁樣試下。有人就話你係基督徒，你應該喺屋企咧就念主禱文，就declare 嗰個地方咧係神嘅地方，佢就唔會敢嚟噶啦。咁即係而家四方八面嘅意見都嚟緊啦。我呢邊好熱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方法嚟嘅，不過個問題就係話，如果呢個靈體佢並不是懷住惡意嘅話，忽然間用呢一啲嘢去驅趕佢，會唔會反而會弄巧反拙呢？你驚激嬲咗佢？係啦，即係我諗住，大家好好地咁，我當你係朋友，我先至咁耐，我一路喺你身邊啫。咁其實我為你做咗好多嘢，你唔知㗎喎。係嘛？都可能係噶喎。係啦，我可能為你做咗好多嘢，你唔知噶喎。你而家竟然咁對我咁，哇！你真係好似做戲咁，會唔會弄巧反拙？會唔會無端端變成咗整咗個仇恨出嚟咧？因為你講真，呢個 friendship 即係愛情啊、友情、愛情嘅反面，都可能係恨噶喎。嗱，我哋冇解釋俾各位，希望各位聽眾你聽咗之後。如果你好似 William 咁嘅，你係深信呢啲嘢係科學解釋得到，唔係鬼神嚟嘅，咁又希望你可以俾啲意見。咁如果你覺得係要做啲嘢噶啦，咁你又會覺得要做啲乜嘢呢？ SQ10 全場總冠軍愛樂宣言。拋開顧慮，盡情的灑脫，將獨佔去雪般或似鳥尋歌，用力唱。雖然疫情拉遠人與人之間嘅距離，但無阻音樂創作嘅原動力。一個發佈原創音樂嘅最佳平台 SQ2020 加拿大中文歌曲創作大賽全國招募現正展開，入圍參賽者將獲著名唱片監製及音樂人專業指導，作品更有機會成為香港環亞音樂旗下歌手歌曲。冠軍現金獎5000蚊及其他獎項總共1萬蚊。唔好再猶豫啦，立刻報名，快啲上 SQ2020.fairchildradio.com 遞交你嘅作品。今個星期3就截止報名啦。SQ2020 歌創原動力，加東榮譽贊助 A-Win 汽車集團 BMW Auto House。這浪潮風，我要成為你崇拜的王。城中唯一中文體育節目，英超、中超、加超、西甲、德甲、法甲、意甲、荷甲、MLB、NFL、NHL、NBA、NCAA 足球、籃球、排球、網球、羽毛球全球覆蓋。Let's welcome 我哋嘅精選陣容：電子競技專家、冷門聯賽達人，身高接近6尺，體重最近減咗10公斤，綽號電競風嘅林競風。未識講嘢已經睇波，去波地多過返屋企，身高唔夠7尺，體重每年增加2到3公斤，綽號登道行嘅梁健恒。各位聽眾，逢星期日12點新聞之後，睇你點睇，準時開波。點唱機逢星期1至5晚上11點 AM 1430。
大家好，我係小英，歡迎你收聽呢一集嘅靈異當年今日。通常我哋講一啲嘅邪魔或者係鬼魂，佢哋要做一啲嘅惡作劇嚟到騷擾人類嘅時候，我哋都會聯想到佢哋係用火嘅。例如喺現今嘅世代，冇幾耐之前，大家仲記唔記得有一條意大利嘅村莊，佢入邊大約有千零戶人家到啦。無端端突然之間有一日，村莊入邊唔同嘅屋、唔同嘅家庭入邊啲電器啊，或者係啲梳化啊、床啊，無端端咧就會着火嘅。冇人揾到個源頭，佢哋想用好多科學嘅方法去解釋，會唔會係同漏電有關呢？甚至話將成個城嘅電掣熄咗，佢哋一樣係會着火。咁到後來啦，冇辦法用科學嘅方法解釋，佢哋嘅市長呢就決定首先將啲居民移居去第二度先，然之後就請教廷嚟驅魔啦。嗱，因為天主教國家呢，即係好似意大利咁啊，佢哋對付鬼神或者對付妖魔鬼怪，就通常都會用翻佢哋自己宗教嘅驅魔儀式嘅。咁但係據講驅魔儀式做完晒之後呢，有一段好短嘅時間，的確呢啲無故嘅着火係停咗嘅。咁但係後來又好似出現翻啦。咁卒之呢一條村呢就要被放棄，嗰啲人就要搬去第二度做永久居住。呢一條所謂叫邪惡的村呢，而家就唔會再有人敢去噶啦。另外一種你話同妖魔鬼怪或者同邪術有關嘅呢，但係好耐之前都已經有嘅，一路到而家最後一次發生嘅事件，根據有記錄在案嘅呢，就大約係2012年到啦。就係人體自然焚燒 （spontaneous human combustion）， 即係一個人佢可能係瞓下覺，或者坐喺自己嘅梳化瞓着咗啦，休息啦，佢身體入邊就要無緣無故咁樣會起火，由入邊燒到去出邊，燒到成個人變成灰。但係佢坐住嗰張梳化，瞓住嘅嗰張床同埋周圍嘅嘢呢，係唔會俾火燒到嘅。係好奇怪嘅喎，係燒就淨係燒個肉身，就算係貼住坐喺度嗰張床同梳化，都唔會俾啲火焫着嘅。仲據講咧，呢啲人體燃燒嘅時候，每都係燒剩大約去到佢嗰個腳瓜窿之下3-4寸到啦，即係腳眼嗰度呢就會停噶啦。咁所以好多時呢一啲人體自然燃燒現象嘅神秘死亡者呢，佢哋都係死剩一對腳或者係一隻腳，所以憑嗰隻腳你就會知道究竟嗰個人係邊一位啦，因為嗰堆灰都已經燒到冇得查噶啦。咁啊靠對腳你咪可以驗到個 DNA 咯。嗱，呢一啲嘅現象呢，亦都係冇辦法解釋嘅。咁好多時啲人呢就話啊，呢個人梗係自己本身係好邪惡噶啦，或者佢接觸咗啲鬼神或者撞邪，所以咧燒得個火咁奇怪嘅。咁所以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呢啲同火有關嘅嘢咧，一定係魔鬼嘅所為啦。啲鬼鬼怪怪咧就想用呢一啲嘢嚟到嚇你哋啲人類，等你哋驚咗佢咯，佢咪達到目的咯。但係其實呢一種人體嘅燃燒現象唔係一定係會死噶。其中咧有一個好近代嘅一個女人，佢就曾經係發生過呢一種人體燃燒嘅現象，仲要係食下飯嘅時候，據講呢，佢覺得個身體好熱，入邊呢好似有啲嘢要湧出嚟，佢以為自己想嘔啦。好多目擊證人噶，佢一開口想嘔嘅時候呢，就好似人哋噴火小恐龍咁喺度噴火。咁跟住之後呢，當然梗係救得翻。咁但係到而家都未知道究竟係點解。如果你話係魔鬼嘅話，原來鬼呢就唔一定係會用火嚟到顯示佢自己嘅威力或者搞震嘅，用水都可以搞到你哋一頭霧水嘅噃。嗱，據講咧喺1975年啦，呢個真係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嘅啫，我哋講緊都係大約40零年前嘅事嚟嘅。喺美國嘅 Ohio 有一家人，好正常好普通嘅小康之家，一家4口。佢哋叫做 Fredericton，last name 係佢哋姓嚟嘅，我就叫做發哥一家啦。發哥一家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家人，佢哋同我哋而家住喺北美洲呢一邊啲屋企啊，間隔好似嘅啫，普普通通一間獨立屋，有個廚房，有個廳，有啲睡房，多個 basement 係咁多啦。無端端有一日，
就係喺1975年嘅7月10號。首先第一件事發生係好奇怪嘅呢，就係佢個女睇到電視機上邊點解會有灘水嘅，咁佢走去抹咗佢啦。佢以為話有人可能喺個電視機頂擺咗杯嘢，倒瀉咗，又冇手尾，咁咪有灘水咯。咁佢又望一望個天花板，天花板又冇滴水喎，咁應該就係咁啦。咁當佢抹完呢一灘水，轉個頭再望翻個電視機嘅時候，咦，又有一灘水嘅，咁奇怪嘅。今次係咪真係天花板滴水？係咪太細滴而我睇唔到呢？咁跟住由嗰度開始，發哥佢哋一家就陸陸續續喺當日開始嘅跟住個1個月，就喺書櫃啦、凳啦、台啦、地氈啦，無緣無故喺一啲任何你冇為意嘅地方，就會有一大灘水喺度嘅。但係全間屋 check 過晒係冇漏水嘅。嗱，呢一個咁奇怪嘅現象就引起當其時好多嘅科學家啦、報館啦，有嗰啲專做水喉嗰啲專家啦，個個都覺得係人生最大嘅挑戰啦。好多人入到去呢間屋咧，就話我一定會揾到漏水嘅來源嘅，一定有嘅，冇理由咁奇怪嘅。甚至有人咧喺屋企幾個專家喺度啦，然後喺度揾嗰啲漏水嘅來源嘅時候，就去櫥櫃度打開個櫥櫃，點知一打開之後咧，就成棚水好似瀑布咁湧出嚟，湧完之後就冇再漏水噶咯噃，個櫥櫃就冇再滲水嘅跡象。但係當你冚埋咗個門，行開一陣再翻嚟咧，個櫥櫃又開始積水啦。好奇怪地，呢一啲積水嘅地方或者積水嘅現象，係只會有喺人睇唔到，一轉個面嘅時候，啲水先會出嚟嘅。如果你睇住佢，你諗住抹咗之後，嗱，我睇住你，我要睇到你係點樣出嚟嘅，你係睇唔到㗎噃。好奇怪，就好似有一隻無形嘅手喺度做緊惡作劇咁。咁你就會可能諗啦，會唔會係佢屋企嘅天花板滲晒水，啲牆會滲水啊？咁自然處理呢？你記唔記得呢一種嘅解說係有講話嗰啲會哭泣的石像呢？有啲人咪咁講嘅，有好多石像哭泣嗰啲石像，佢哋可能係用木做嘅，或者啲材料呢滲咗啲種子，諸如此類。到咁上下嘅時候呢，嗰啲種子啊爆泄，或者呢可能係嗰個木頭有啲水氣咁樣漏出嚟，就變成流淚咁樣啦。咁但係負責做建築工程嘅人又嚟睇過啦，做水喉嘅人嚟睇過啦。無論呢間屋點樣漏水滲水都好，個屋頂同埋所有嘅牆都係乾爽，一啲漏水現象都冇。所以呢一間屋喺 Ohio 咧，當其時就成為所有科學家嘅一個大挑戰。到最後尾係一啲解釋都揾唔到，唔知道點解會滲水嘅情況之下，佢哋唯有揾埋唔同嘅教派嚟佢哋屋企，要向靈異個角度去做啦，就係要驅魔啦，要潔淨間屋啦，希望咧就可以令到啲水會停止啦，因為真係好唔方便嘅。其實佢哋做咩都冇用，因為佢哋一路喺度做驅魔嘅儀式，嗰啲水仍然係一路出嚟，直至到大約1個月之後到呢，所有嘅事件自動停止，直至到今時今日都冇人知道究竟佢哋係咪去咗第二個空間，跌咗落第二個蟲洞，啱啱嗰度就可能係一個水庫或者同水有關嘅地方啊，定係真係有鬼嚟佢屋企嗰度搞惡作劇呢？各位你又點睇呢？隨住經濟活動陸續重啟，喺抗疫路上，我哋需要一個可靠嘅夥伴。I decided to make my own mask. Now I feel safe and it looks cool too. 搭公車返到公司我都戴口罩，防止病毒傳播嘛。市長話去到公共室內場所要戴口罩，我絕對贊成。小心駛得萬年船啊！加拿大中文電台溫馨提示：伴你同行最佳夥伴，出門記得戴口罩。
好，又翻嚟星空奇談啦。咁我哋好快咁樣咧講翻，我哋今日講咗兩個嘅故事啦，個經歷啦吓。第一個就係我講嗰個經歷咧，其實佢感覺到佢屋企可能係有一啲靈體，而呢個靈體咧亦都冇搞過佢自己嘅屋企人，只不過就係話當佢嘅母親同佢嘅細佬一去到屋企嘅時候，就會唔舒服，就會嘔。咁佢亦都好疑惑，就係既然佢係可以令到人唔健康嘅話，點解佢屋企即係話佢嘅太太佢自己同佢嘅細路就冇事呢？呢樣嘢就係令到佢最迷惑嘅地方。咁同埋到底係咪我屋企有嘢啊？定係只係純粹我屋企有啲味或者有啲香料令到我屋企我媽媽同我細佬頂唔順呢？咁你第二個 story 啦，你頭先所講嘅就好明顯係有嘢係發生咗嘅，但係點解逢親當佢兩兄弟喺埋一齊嘅時候，個問題就特別明顯而特別厲害呢？到底中間係有啲乜嘢問題嘅出現？點解會牽引到會兩兄弟一喺埋一齊嘅時候呢？個問題就特別嚴重啦。或者你會唔會認為一路都係 William 自己嘅心理作用？係啦，或者係佢真係個人嘅磁場啊，諸如此類，有冇科學方法可以解釋得到呢？如果你話要從靈異嘅角度嘅，咁點解嗰隻嘢一路跟住 William 成10年咁耐呢？嗱，第三個故事呢，就一啲都唔驚嘅，反而呢，你會覺得好似做戲嘅內容咁樣嘅。咁呢一位女士啦吓，我哋姑且就叫佢做阿 May 先啦。咁呢位阿 May 呢，其實平常人一個。好啦，咁最近呢，就有啲事情呢，就發生咗呢，就令到佢開始去諗，咦，唔通有啲嘢咁樣？就係咩事呢？試完有一日呢，佢就好趕時間喺度煮嘢食，因為佢約咗人去 potluck，但係呢，佢就遲咗，咁呢，所以佢又要趕住煮嘢，仲要趕住換衫，趕住成呢。咁佢急起上嚟呢，忙中出錯，佢就唔記得咗，就開咗2個爐頭。咁佢喺其中一個爐頭嗰度呢，就喺度煮嘢。咁佢就將一個玻璃嘅器皿呢，就擺咗喺另外一個爐頭上面。咁但係佢唔知道係開着咗嘅。咁佢繼續喺呢邊煮嘢，煮下煮下呢，忽然之間嗰個玻璃個兜呢，就成個碎晒、爆炸咁樣。佢形容呢，就好似爆炸一樣，就爆開咗。咁你記住喺一個爐頭度，你就咁係企喺佢隔籬喺度煮緊嘢嘅。OK。咁之後呢，當佢一爆完之後呢，佢定神一睇呢。嗰個成個爐頭附近啦，啲櫃嘅頂啊、地下啊，成個廚房地下全部都係玻璃碎，係碎晒㗎。但係竟然企正喺佢隔籬嘅自己身上邊咧，無論頭髮啦、身啦、鞋啦、衫啦，完全係冇任何嘅玻璃碎。嗱，呢一點就令到佢會諗。點解好似做戲？好似我有防護罩咁樣嘅咧，冇一粒玻璃碎係留到喺我嘅身上面。咁呢樣嘢已經令佢覺得好奇怪啦。咁於是佢就開始諗下，咦，其實平時喺生活裏面咧都有好多好奇怪嘅現象出現，包括咗乜嘢咧？嗱，佢自己係養狗嘅，咁咧佢拖住隻狗出去嘅時候咧，經常咧隻狗就喺度刮嗰個紗門啊，咁咧就刮爛個紗門嘅。咁咧佢就覺得，哎呀，你唔好掹，你唔好硬講，你等我一陣，等我開門啦。但係咧最近開始咧，當隻狗衝到去個玻璃門嘅時候咧，個玻璃門係好慢咁樣自己打開，跟住到佢拖埋隻狗出去之後咧，道門係會自己慢慢咁閂埋嘅。咁佢就有咗道自動門，係啦，無端端有一道自動門嘅，佢覺得呢樣嘢好匪夷所思，點解會咁樣嘅咧？咁但係次次佢拖隻狗出去咧，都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咁同埋咧，有一日咧，佢放工翻嚟咧就感冒，佢就好唔舒服，咁咧就直接咧就上房食咗藥就瞓覺啦。咁佢又有個習慣嘅，係中意開住個電視瞓覺嘅。咁佢食咗藥瞓覺之後咧，佢瞓醒，忽然間發覺個電視係熄咗嘅。咁佢以為佢老公咧就幫佢熄咗個電視。咁佢係問個老公：你係咪幫我熄咗個電視啊？佢老公話冇啊，我冇幫你熄過個電視啊。咁佢就話唔知道點解個電視會熄咗，好似係個某一樣嘢咧，係驚個電視嘈到佢瞓覺，所以就幫佢熄咗，等佢可以有覺好瞓。咁呢一樣嘢佢亦都覺得好奇怪，而之前係從來未發生過個電視會自己熄嘅。咁跟住咧，又有一次咧，佢夜晚黑因為開 OT 做到好夜，咁啊翻到屋企咧就好攰，咁一走上房咧攤
一攤上床咧就瞓着咗。咁但係佢第二日朝頭早咧又係要翻工嘅，佢就冇校到鬧鐘。咁一般嚟講咧，即係一定會出事噶啦，實會瞓過籠嘅。但係咧，佢話咧瞓到差唔多天蒙光，佢要起身嘅時候咧，佢好似隱隱約約聽到喺房嗰度有一個男人嘅聲，好溫柔咁嗌佢嘅名，阿 May， 阿 May 啊，阿 May 咁樣，佢就醒咗。咁呢一睇個時間，哇，夠鐘要翻工啦。咁佢就乒乒乓乓，佢就準備翻工。咁後來翻緊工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奇怪，冇校鬧鐘，但係竟然有人嗌醒我。如果佢冇嗌醒我，我就一定遲到。咁於是佢係 message 佢老公問：喂，其實今朝係咪你嗌醒我？老公話：冇啊，我嗰陣時根本仲瞓到輕輕冚冚，我點會嗌醒你啊？咁樣，所以佢又呢件事又係一個點解會發生嘅咧？咁後來佢諗一諗下咧，原來耐唔耐佢喺屋企裏邊咧，都會好似聽到，好似你頭先嗰個故事嘅一個立體聲咁嘅感覺啊，係會有一個男人聲喺度嗌佢阿 May，有啲嘢好似會提醒佢，有啲聲喺度提醒佢咁樣。其實諗下諗下，我都覺得好似經常咧眼尾都睄到，好似有啲有個人喺佢嘅門口出邊行下，好似喺度守衛，好似個 security 喺度守衛間屋咁樣。即係想望嘅時候咧，佢又望唔到嘅。咁佢經常都會無端端走去問佢老公：喂，頭先你係咪你嗌我？咁佢老公都話冇啊，我冇嗌你啊，你又聽到啊咁樣。咁有一日佢諗下諗下，佢忽然間諗起呢把聲好熟，佢一路喺度諗一路諗，佢終於諗起呢一把聲咧係一個同佢有好多年嘅一個友誼嘅一個男性嘅朋友。但係之後咧，因為際遇同埋各方面咧，就兩個人就冇再聯絡一段好長嘅時間。跟住佢就去諗起呢個朋友之後咧，佢就去揾，原來呢個朋友喺冇幾耐之前咧就過咗身嘅。哦，咁佢再諗下呢啲咁奇怪嘅一連串嘅事件咧，又好似係佢朋友過身之後就開始發生嘅。所以佢就一路喺度諗，會唔會係佢嘅朋友就留喺佢身邊做緊佢嘅 guardian angel 呢？即係做緊佢好似一個保護者嘅角色喺度保護緊佢呢？因為佢同佢其實佢嘅形容呢，就話我同佢其實嗰個友情係好深嘅。長大咗之後大家際遇唔同呢，就冇聯絡咗好耐。但係佢忽然間走咗，我諗起佢之後，佢先至 find out 到原來係佢走咗。我個心都好唔舒服，但係我同佢嗰份情誼呢係喺度嘅，所以佢就一路喺度好喺度糾結緊，就係話其實而家喺佢身邊係咪有一個靈體呢？而呢個靈體會唔會就係佢呢個朋友？而佢呢個朋友嘅角色係咪就係喺度保護佢呢？呢個就係佢而家一路都喺度糾結緊嘅問題啦。佢個朋友咧，佢有冇講話佢呢個朋友以前係咪又係咁樣叫佢，中意叫佢做阿 May，或者中意叫佢個可能有另外一個中文名？因為如果譬如話，如果係我爸爸嘅，佢翻嚟守護住我嘅，佢會可能叫我係第二個名嘅。另外一啲好朋友，或者可能係第二啲過咗身嘅一啲好朋友或者親人，佢可能用第二種名嚟叫，即係個名要對先啦。第一嘅，第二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好似唔係好自在，你覺唔覺得啊？即係嗰個係朋友喎，唔係你個屋企人。如果佢而家即係話喺屋企咧，我無時無刻佢保護我，我多謝佢。但係即係其實我喺屋企做乜嘢，我去魚翅咩都好咧，其實我呢個朋友都係喺我嘅側邊。我又覺得又好似有少少尷尬，不過我會覺得你身邊如果有一個咁樣嘅守護天使，而呢個守護天使係派呢個任務保護你，而且仲係你以前嘅朋友咧，呢個係一個幾安心嘅一樣嘢嚟嘅，不過係尷尬啲啫。嗱，佢亦都有講到，佢話其實佢唔係驚，佢絕對一啲都唔驚，佢只係好想搞清楚到底係乜嘢一回事。但係佢再強調一點就係話，就算而家真係證明到係有嘅，佢係一啲都唔驚，因為佢相信
呢一個係喺佢身邊嘅，係一個保護緊佢嘅，佢係做緊佢嘅一個保護者嘅。你點解釋嗰道自動門先？各位嗱，我又希望各位聽眾有啲 input， 因為呢啲都係冇辦法解釋，或者冇啲乜嘢話俾你聽，一定有定冇。咁但係你嗰道自動門，你點解釋呢？或者話佢逢凶化吉，你係咪覺得又係好運啦？定佢聽到有人叫佢，其實係佢自己可能開始係一啲思覺失調，或係基本上係自己嘅幻聽嚟嘅咧？呢個又睇下你哋自己點睇啦，各位。但係佢真係諗下先諗到嗰把聲，可能係佢個朋友喎。嗱，咁你又咁講，佢話佢好多年冇見過咯噃。咁又係，係咪先？有好多人係會願意將佢想相信嘅嘢就代入咗去佢自己聽到嘅嘢嗰度，亦都唔出奇。係咪？咁所以咧，嗱，睇下各位聽眾，你哋今日聽完晒3個親身係一啲真人真事嘅親身經歷啦，你會覺得佢哋邊一個係可以解釋得到，或者你覺得邊一個係真係代表佢哋同鬼神而家係有一個接觸緊嘅咧？咁又可以喺我哋個群組上面同我哋傾下偈，發表下你嘅意見，或者可以電郵俾我哋都得噶，就係 ghost889@am1430.com 嘅。大家分享一下個故事，咁我哋可能從中亦都可以會有新嘅體會嘅。咁啊，今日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好多謝各位聽眾嘅收聽。下個星期六夜晚黑11點到12點 FM889，我哋再見啦，拜拜。